家效果 OK 啊，靚咯。你牙齒咧就係、四環素牙啦，咁唔係好嚴重隻板嘅，你都會知道其實係黃咗有偏灰啦。跟住另外咧就啲牙齊，咁上牙有蝴蝶牙啦，跟住下牙嘅黐滿層。咁今次就磨咗啲牙，再做埋個貼面。因為之前同你哋溝通咗多次啦，咁我講咗我唔使話一定要好齊啊嘛，即係尤其是下邊嗰個地方。咁所以做嗰陣時候咧，其實咁你哋每一隻牙都問住我噶嘛，如果要磨地方嘅時候，咁係你自己決定咯，即係 O 唔 OK 咁樣先做咯。咁所以 end up 就同你哋俾我圖一樣嘅，其實我係 IG 完全唔識人嘅，不過一路睇咗好耐，睇咗幾年啦，咁但係你哋有好多真實個案嘛，應該係咁樣。咁跟住我諗最好嘅咧就係你哋喺個 IG 度有將成個過程咧又錄咗出嚟，咁變咗好多嘢就唔係問啦睇啦，咁我都睇咗輪嘅，咁先至上嚟揾你，同預期都係差唔多嘅。你話係咪好舒服？梗係唔係啦，咁但係譬如磨牙咪好似洗牙咁嘅嘢咯，即係你會聽到 air 聲啊咁樣樣咯。咁但係當如果有一個問題，其實一嗌停你就停咯。咁然後嗰個解決方案就係你哋俾我做唔做都唔得啫嘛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呢個係你自己，即係你會知道完成咗咩效果嘅時候，你自己決定點樣做。但係我覺得你哋啲醫生啊嗰啲都係好專業嘅，我諗大家都好幫手嘅。咁開頭都好驚㗎嘛。咁你有啲人喺我隔離陪住啦，咁變咗就係啦，冇咁驚㗎嘛。有人講廣東話嘛。